一條 one piece 好靚。咁佢咧係有好多 detail 位，咁佢背心得嚟咧唔會係好緊嗰隻，即係平時嗰啲咧戳到個人好緊咧，好 vintage 啊嘛，好辛苦嘅。咁呢一件咧，無論瘦人或者豐滿人着都好好睇。咁你見到佢腰部嗰度咧係寬鬆嘅，咁佢下擺咧亦都做咗一個不規則嘅，有少少唔 even 嘅下擺咁樣嘅，係正面俾大家攤開睇下先。係啦，咁佢啲皺摺都好靚，咁佢上面個胸位嘅 design 咧，佢係有 detail 有女人味得嚟，唔好話真係好繁複嗰啲嘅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如果中意有少少